OK，咁啊第二步啦，咁就 discrimination 嗰度啦，咁就價格分歧。嗱，咁喺呢一個部分咧，我哋需要知道咧，咁第一，佢多數問你就係、究竟俾呢個例子你，究竟係咪價格分歧？OK，咁如果係嘅話，咁你叫佢寫個原因啦，唔係嘅話寫個原因啦。OK，好啦，咁第二個就可能會問下你，喂，做咗呢個價格分歧嘅時候，咁究竟點解嗰個 firm 係要咁樣做咧？做廠商點解要咁做？咁第二就係、咁佢要做嘅話，有冇一啲嘅條件就會做到？第三嘅話就係、做咗之後對啲 consumer 嚟講有啲乜嘢唔好？OK，好，咁我哋首先搞第一個先，最 basic。好啦，個 concept 佢點樣分類？嗱，老實講咧，其實好容易有嘅啫，價格分歧。OK，咁啊，但係當然啦，佢個題目裏邊會俾啲例子你，嗰、個例子會特登講一啲情況出嚟嘅。嗱，例如最 classic 最常見嗰隻咧，就係喺個 row 嗰度啊。咁即係話咧，我哋按住咩學生價、老人家價、個居民價，即係你本地居民、香港居民喺迪士尼而家唔知有800蚊兩次啊嘛。咁即係類似你一定有呢個身份，你先至買得到啊。唔知點解旅客又唔得㗎喎咁樣。嗱，咁呢啲就係按住個身份角色嚟做定價嘅話咧，基本上必然就係價格分歧咁滯㗎啦。OK，好，咁啊。第二種咧，其實佢都有出過嘅，咁就係買嗰個數量啊，買多啲就會平啲。OK，嗱，咁啊，所以兩隻都係屬於嗰個 discrimination。OK，好啦，嗱，咁我哋翻去 definition 啦，其實點解佢哋係咧？嗱，基本上四個條件嘅啫。嗱，我左邊度英文就 highlight 咗啦。OK，咁就係你有一個價格分歧咁，即係 different price 啦，不同嘅價格。咁但係你賣緊係咩咧？Same goods。exactly 係對 same 嘅，OK，好啦，咁你呢個 same goods 係點 same 法咧？係連個 cost 都係 same 嘅。好，跟住然後你係唔同嘅人收唔同嘅價錢，得唔得？咁所以四樣嘢，不同人不同價錢，而且係一個相同成本製造嘅相同產品。OK，嗱，咁所以有時爭拗嗰個點咧，嗱，現實都係嘅，經濟學家都會拗嚟拗去嘅。其實爭拗嗰個點就係、究竟佢個 service 或者個 goods 係咪 exactly the same 先？我招待你老人家同埋招待你學生係咪 exactly the same 個goods？甚至調翻轉就係、我招待你哋嘅時候，我個 cost 係咪一樣先？嗱，即係好簡單。我如果招待老人家去迪士尼咁樣，迪士尼嘅角度係啊，我都係開放俾一個唔係喺個老人家嘅角度，其實佢都係俾緊一個入門服務我哋。咁佢願意俾出嚟嘅嘢係冇分別嘅，OK。但係喺迪士尼嘅角度，個 cost 可能係唔一樣嘅喎。老人家嚟到其實都唔玩咁多嘅，咁所以佢佔我嗰啲娛樂設施嗰啲位置啊，或者我需要嘅人手咧，其實可能佔得少啲嘅喎。serve 老人家可能會簡單啲嘅喎。OK，咁啊有機會係咁啦，咁所以有 Passpaper 出過咧，新舊客戶啊，唔知有冇印象？即係嗰啲咩電信公司，我舊客戶咧就冇特價嘅，新客戶咧就有特價或者有啲優惠俾佢嘅，OK，有贈品俾佢嘅。咁啊點解會咁咧？咁可能就係個 marketing cost 係有分別嘅。好啦，嗱，諗到咁多，我哋需唔需要去到咁深入咧？係考試，我嘅課考試就唔使。OK，基本上你能夠解釋到佢點樣 same 法就得㗎啦。OK，好啦，咁所以譬如你話因為咧係無論新舊客戶佢哋得到嘅嗰個服務係一模一樣嘅。OK，咁或者係我提供俾新舊客戶咧，其實呢個服務一樣嘅時候，個成本都係一模一樣嘅。咁其實你咁樣解釋已經得㗎啦。好啦，咁所以呢個 definition 請大家背好佢。OK，好啦，嗱，咁分咗類之後咧。咁就基本上，有一樣要留意嘅，咁就係呢一啲，嗱喺一啲特別嘅日子裏邊，OK，呢嘢會貴咗。嗱呢啲貴咗平咗嗰啲咧，要小心啲。其實佢係一個考慮思考深唔深入嘅啫。因為咧，老實講，如果你諗清楚嘅話，如果新年sorry，情人節嘅時候，你鋸塊扒嗰塊扒都會貴咗嘅。咁或者唔好講話鋸塊扒啦，直情係去間餐廳，同樣一碟意粉會貴咗嘅。咁其實唔係我向住唔同嘅人收唔同嘅價錢，我係向住唔同嘅時間點，我收唔同嘅價錢啫嘛，有分別嘅喎。歧視嗰個位咧，其實就係你唔同嘅人先至收唔同嘅價錢。如果你話你是情侶，我會收你貴啲；你不是情侶，我就會收你平啲。嗱，呢隻就係價格歧視嘅
嘅措施嚟嘅。但係如果你純粹情人節嗰日咧，就全部人都收咁貴，咁呢隻就反而唔係價格歧視嘅做法啦。咁所以佢如果話俾你聽係一啲特別嘅時間或者特別嘅事件啊，譬如而家突然之間興起唔用 iPhone，興起用 Samsung 呢機就貴咗啦咁樣，咁呢個唔算係價格歧視嚟嘅。OK，純粹係 market 嘅 demand supply 嘅轉變，係一個供需嘅轉變。好唔 OK？好啦，咁啊呢個位要小心啦。咁啊，跟住其他嘅都冇乜特別啦。咁接住落嚟咧，就全部都係背嘅嘢啦。嗱，第一就係我哋要做到呢個 discrimination，佢個價格歧視要有啲乜嘢嘅條件咧？咁第一，佢要係你用翻嗰個叫咩啊？market structure 裏邊背嗰個字啦，佢嘅 seller 要係 price searcher，因為價格歧視第一個條件就係我 set 緊唔到價錢啊嘛。咁首先你要 price searcher 先啦。OK，好啦，咁啊唔一定係 monopoly 嘅。你可以唔同嘅廠商都得嘅，現實例子都係㗎。你嗰啲唔同嘅電信商都可以 set 緊唔同嘅價錢，有優惠㗎。你 even 你去間餐廳啊，都有學生餐嘅啦。咁所以唔一定係 monopolist 嘅，唔一定要壟斷者。OK，好，咁我哋只要你係 price searcher 就有能力做到㗎啦。好，第二個都好重要嘅，就係你分割到個市場，即係話你有個 market segment。Prevent consumers of the different segments to resell the goods and service。OK，可以分割多個市場，你防止佢哋去轉售。嗱，呢度留能分割市場。嗱，咩意思咧？嗱，如果你要成功咁樣做到呢個價格分歧嘅話咧，你係要屈到啊！你係學生，你可以俾平啲，但係你如果唔係學生，你一定要俾翻貴嘅價錢我。OK，嗱，如果我哋走法律，嗱，你試下諗下啦。如果嗰個係做外賣嘅，咁點啊？喺學校就會叫你哋過嚟，請你哋幫我買個飯盒咁樣咯。咁你用學生價，我最多我中間俾多2蚊差價你啦。你30蚊買翻嚟，但我去買要40蚊嘅，咁我俾37蚊你咯。咁樣嗱，呢一個咧，因為個飯盒冇寫名㗎。咁所以其實係真係做到喎。咁呢個位喺餐廳去做價格分歧嘅時候咧，佢就其實會有一個弱勢啦。佢會突然間發覺，咦？可能有啲嘅正常嘅唔非學生嘅顧客咧，就走咗條罅咧，就走咗揾啲學生去買，咁佢整體個收益係會差咗。OK，好啦，嗱，咁所以好嘅話咧，就應該要做到呢個防止啦。嗱，例如你去嗰啲咩海洋公園啊，或者去搭飛機啊，你究竟平啲個機票？你係有寫名噶嘛？平啲嗰啲飛係要 check 你嗰個學生證或者身份證噶嘛？咁所以寫名啊、實名登記啊，或者係呢啲會 check 你身份嗰啲咧，咁就真係可以防止到你轉售咯。OK，好啦，嗱，咁跟住其他第三個都可以唔使嘅，基本上問兩個就已經送晒分俾你噶啦。咁如果 in case 啊，咁就係唔同嘅 market segment 咧，要有 different elasticity of demand。OK，只會有唔同嘅需求嘅價格彈性。好，咁啊，咁你先至分開節嘅時候，你先至有意義噶嘛？你有唔同嘅彈性，咁所以彈性低我咪收你高啲咯，彈性高啲就先，唔夠膽收你咁貴啦，收平啲。OK，好嗱，咁跟住咧就對於個老細嚟講，咁點解要做價格分歧？OK，嗱，呢啲全部 pattern 嚟嘅，你可以直接用噶啦。咁就係、第一你做咗之後咧，其實多數都係問個 firm 嘅，咁所以喺個 firm 嘅嚟講咧，就係佢可以食晒嗰個 CS。食晒個 CS，OK，咁啊，或者食到部分啦，食到部分啦，即係 part of the consumer service can be captured。好啦，咁啊，跟住第二咧就係因為你做咗呢件事咧，其實可以賣多啲啊。OK，我唔使全部都咁貴，有部分我可以減一減價，咁令到多啲學生餐會多咗學生嚟食，咁所以你嘅產出增加咧就 classic 嗰隻 enjoy economies of scale。好，咁啊，記住呢兩個都差唔多噶啦。咁跟住咧就係對 consumer 嘅一個唔好處啦。咁就係個價錢會貴咗啦。OK，或者應該咁講，就係有一部分嘅消費者仍然都要食貴啲嘅價錢啦。咁第二咧就係佢哋嘅 consumer service 咧係會被 capture 嘅，consumer service 係會被 capture。OK，咁啊，所以同生產者咪一個咯，一個輸咗，一個贏咗。OK，好，咁啊，跟住。OK，對社會嚟講，其實反而係可能係好事嚟嘅喎，因為可以增加個產出，增加嘅產出。OK，因為本身可能係 under production 嘅，佢 under production。OK，增加產出咁就會減少咗個net loss。好啦，嗱咁啊，下邊就已經係啲 c 落嚟啦，咁啊自己搞啦。